今日就我帶阿肥出嚟食啊，唔係阿肥帶我出嚟食啊。豈有此理話！係啊，我哋今日食粥底火鍋啊，有脆肉丸啦，新鮮肥牛、文昌雞，仲有生蠔啊。餐廳名係漁家王中山脆肉丸火鍋。講下交通路線啦，如果喺福田口岸咧，我哋搭4號線，搭2個站，喺會展中心站落。如果喺羅湖咧，我哋搭1號線，一路搭，又係搭到去會展中心站度落。嚟到會展中心站咧，我哋喺 C 出口出啦，出到嚟咧就係皇庭廣場，咁我哋咧就靠右啦，貼住右邊咁啊，一路向前行。轉彎冇幾耐咧，就見到漁家王中山脆肉丸火鍋。喺餐廳門口嘅對出咧，佢哋都有啲露天嘅位置喎。而家先11點4個字，梗係未有客啦。門口嘅招牌就係話俾大家聽，佢哋嘅魚同埋粥咧係好耍家嘅。嗱，睇下佢哋仲攞到美團同埋大眾點評嘅 Top 1獎項添啊！餐廳有個豪華2至3人餐，特價288蚊。哇，有咁多嘢食，我哋今日咧就係食呢個餐啊！門口有農夫山泉水招待啊！好，等我入去餐廳睇下先。嗱，講多次啊，而家11點4個字啊，未有客噶。喂，餐廳咧真係幾大幾闊落噶，同埋咧好光潔明亮啊！睇下佢天花板嘅吊飾啊，好有中國色彩啊！呢邊咧仲有2張圓台，呢度有2個包房，都可以坐到10至12個人噶。門口有個大魚缸，我睇下啲鯇魚幾大條。呢個魚缸可以同時容納100條脆肉鯇噶，而最大嘅脆肉鯇係有15斤重噶。咁啊，脆肉鯇係用蠶豆餵養噶，肉質啊梗係緊緻爽脆啦。咁會喺中山自家養殖場直送噶。透明廚房裏邊咧，見到師傅喺度切嗰啲脆肉鯇魚片，咁佢哋咧係現點現撈現切噶，10分鐘內咧就會上到台噶啦。睇下佢嘅點餐紙先。嗱，如果你係食魚嘅話咧，148蚊咧已經可以有2斤嘅套餐噶啦，係2至3人嘅。咁佢都有幾款特色鍋底嘅，當然亦都有招牌鯇魚啦。哎呀，唔講咁多啦，大家嚟發掘下啦。調味料咧有薑蓉、蒜蓉，咦，我見到有腐乳喎，咁啊好惹味。亦有麻油、花椒油等等啊，亦都有啲生果俾你開下胃啊。有一樣嘢我必須承認嘅咧，就係梗係先食魚之後先食粥啦。點解？粥比啲魚更好吃。咁我哋今日叫個3人餐咧係288蚊。咁你要喺大眾點評或者美團嗰度咧買券嘅。如果唔識買券唔緊要噶，店員會幫你搞嘅。咁呢個套餐咧係包括有呢個哇好靚嘅鯇魚片啊，脆肉鯇魚片有冇咁靚啊？真係有新鮮嘅肥牛啦，正宗文昌雞，仲有手工魚丸啊，佢係6粒噶，不過我影唔切，而家影4粒。有冬瓜啦，同埋有蔬菜。呢一個鍋咧就係用農夫山泉水煲嗰啲米先嘅，煲咗排咧，咁樣員工就咧撈起啲米，之後咧就再用啲粥水嚟打邊爐，臨尾咧再將啲飯倒翻落個鍋度煮粥。我哋咧又叫咗2隻雨山大生蠔啊，15蚊隻，跟住咧又叫咗2隻蒜蓉生蠔啊，17蚊一隻。員工咧就幫我哋落嗰啲魚啊魚骨先嘅，因為咧都要煲一段時間嘅。咁啊要煮9分鐘到嘅，呢個魚丸咧就要5分鐘。即係而家落咗魚丸之外咧，就另外有魚骨。係。但係咧魚頭骨嚟噶喎。係。好啦，而家老爺試下個蒜蓉生蠔啊。哇，好大隻喎，其實。哇，隻蠔真係幾大隻嘅喎，就咁睇。台山生蠔就咁大隻噶啦。哇，正啊！好似好鮮嫩咁啊！我遠睇就咁都覺得佢好正。好嫩滑啊！其實最正嘅啲蒜蓉啊，蒜蓉點可以唔食啊？嗱，啲脆肉鯇魚片咧，員工就話俾我聽係煮15至20秒嘅。嗰個員工咧
好緊張，衝埋嚟話俾我聽，你15秒至20秒好啦。係好認真。佢驚淥熟咗之後，我怪佢。好啦，而家淥魚片，呢啲係脆肉鯇魚片啊！我切得好靚喎。嗱，同我數住15秒啊！一落去就數啦，唔好過咗3秒先數啊！1、2、3、4、5、6、7、8、9、10、11、12、13、14、15。哇！我哋幾認真，睇一睇，緊熟咁喎。使唔使俾多2秒㗎？中意咪俾多2秒咯。佢話15至20秒。2，哇咁都唔錯啊！ ！OK 啊，係嘛？嗱，一人一嚿食下先。又請我食。我睇佢個樣都好脆喎。你個衰公又請我食。食下衰婆。嗱，睇清楚啲，我開下眼燈。咁啊，係幾靚嘅嚇，好新鮮嘅。點少少呢個醬啊！呢啲係脆肉鯇魚，嗰個要求到個口感同埋味道係咁。但係食粥底火鍋咧，嗰啲店家嗰啲服務員咧就好驚你燒燶咗個底嘅，因為啲粥底係會燶噶嘛。只不過間唔中過嚟咧就蠢同佢撩撩佢。佢哋好照顧我哋嘅。嚇，使唔使幫你落啊？咁啊？你燶咗個底就唔好啦，到時要換個俾你係咪啊？不如試下一個手工魚丸啊！好啊好啊好啊！係啦，試下呢粒。用脆肉鯇魚嘅肉嚟去打魚丸咧，就好少有啊。咁啊，石斑魚丸我都食過啊。就嗰個口感同埋食味同我哋喺香港食開嘅魚蛋都唔同。咁啊，佢冇呢個水楊酸啦，令到佢唔會話太過即係打乒乓波嗰種爽啦嚇。但係咧就係有啲鮮甜。咁同埋咧嗰個肉咧唔係我想象之中話以為鯇魚嗰啲脆肉鯇魚嗰啲肉一定係硬啊彈啊咁樣，唔係喎，腍腍地鮮鮮甜甜咁幾過癮㗎喎。呢個要試下。嗱，呢個手工魚丸我啱啱食過咧，係真係味道都幾好。咁咧佢係腍腍地，但係腍得嚟少少彈牙。呢個係幾討好㗎，唔錯。好啦，輪到我試下個脆肉鯇，點下個汁先。哇！一入口咁爽脆嘅，好爽喎，嗦嗦聲喎，同埋好鮮甜啊！嗰個魚味咧好出啊，好正。嚟咗落生蠔啦，落第二隻啦已經。哇！隻蠔淥完之後咧，都唔會話縮喎嚇，都仲係咁飽滿喎。我喺呢度咧都聞到蠔嘅香味啊！嗱，我哋總共有2隻啊，2隻都係咁大隻。哦，幾難夾啊！哇！一啖拍晒，自己經手自己搞嘅梗係好食啲㗎啦，滑，一個講晒，香，蠔味十足。好啦，而家淥肥牛啊！哇！肥牛都係60秒、8秒到啦，嚇。我啊唔係數咗幾多秒，我睇個顏色嘅啫。係啊，睇個樣，睇嚟幾嫩滑嗰啲喎。飲下啲飲料食下先啦。個牛味都好出啊！呢個係嗱，你睇睇嗰啲花紋咧，呢種係屬於係手切肥牛嗰個標準嘅樣式都係咁。食到咁上下咧，咁啊撈呢啲魚骨啦。嗱，成碟魚骨，你唔好以為佢係下欄嘅喎，你睇真啲好新鮮嘅喎。佢咧就有魚頭有魚尾喎，咁佢仲有骨腩㗎。嗱，呢嚿就係嗰個魚腩啊。咁我哋食過咧，成碟都係好爽脆、好新鮮嘅，所以大家唔好嘥啊。好啦，而家店長啊，幫我哋加湯。呢啲係粥水嚟嘅喎，係嘛？唔係，呢個係魚骨湯。魚骨湯嚟啫嘛。咁啊，到咗中午12點半至1點咧，就好多食客陸續入嚟咧食火鍋啊！好啦，而家咧文昌雞咧落埋落去啦。哎呀，睇我幾死啊！輪咁。心急啊！見到食有哎呀雞食，哎呀，上晒來先，嗱，唔好講笑。一睇就知啦，
我啲人唔係做嘢嘅人啊！我朋友成日話我，你都唔係做嘢嘅人，咦呀，我死好驚！嗱，呢度咧就係要淥耐少少啊，起碼要淥幾分鐘啦。跟住落埋啲冬瓜，再熬嗰陣咧，隻雞就得啦。哇，隻雞真係幾鮮嫩嘅喎！呢隻文昌雞咧，佢肉質係比較緊緻啲嘅，佢唔係話好腍嗰隻，係比較緊緻，咁啊都好新鮮嘅呢隻雞。好啦，臨尾咧，員工咧幫我哋落翻啲飯落去，整翻個粥。呢個粥真係唔少嘢啊，夾雜住魚味啦、雞味啦、牛肉啦，哇，真係豐富啊！你睇下煲到幾面，老爺梗係唔執輸啦，即係整翻碗啊！呢個288蚊嘅3人套餐咧，份量都幾多嘅，3個人夠晒食啊！平均每人都唔使100蚊，抵食。有興趣啊，快啲過嚟漁家王中山脆肉鯇火鍋試下啦！呢間咧係佢哋蓮塘口岸嘅新店啊，係位於香蓮商業街。咁預計咧5月下旬就會開業噶啦，大家亦都可以過嚟試下。